你睇下色澤幾靚，加埋呢啲意麵仍然非常之彈牙，但係呢亦都吸滿晒所有湯汁。呢個呢就係新年最中意嘅紅桃拉麵，希望各位大富大貴。沸騰嘅時候呢，就先加鹽，等到啲麵呢有翻個味俾佢嘅，咁可以落多少少。我就啱啱落咗大概1湯匙嘅鹽，咁咧就完全沸騰嘅狀態啦，就可以咧將個伊麵擺落去啦。擺個伊麵落去咧都唔需要太耐嘅，最主要咧係想佢去一去油，同埋咧等佢淋身少少。咁但係如果你擺得太耐嘅時候咧，佢就一定都索唔到汁個味啦。見到佢超快，佢已經咧係腍㗎。其實咁樣大概10零20秒都可以起。首先呢，就可以將切好咗嘅冬菇同埋雞髀菇擺咗落去先。咁呢，最好呢就係用白鑊嘅形式去煎香佢哋。因為其實冬菇同埋所有菇菌類啦，佢嘅含水量咧都非常之高，有啲係可以去到90%嘅。咁所以咧，就首先將嗰個菇嘅香味煎翻出嚟先，就唔好落油住。如果唔係佢一吸晒啲油嘅時候咧，呢個菇咧又唔夠香，然之後有陣噏味，亦都咧係會吸到好多油。咁同埋因為本身伊麵佢哋都已經係炸過啦，咁所以咧亦都唔想話落太多嘅油，因為佢本身咧已經個油分係比較重嘅。咁喺佢開始出咗水嘅時候，同埋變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少少胡椒粉。有邊炒過嘅菇同冇邊炒嘅菇呢，邊炒過之後嘅菇呢，其實佢嗰個菇嘅香味呢係會出好多嘅，亦都冇咗嗰陣有陣時有啲唔好嘅噏味咁樣。咁你睇到佢而家啲菇大概嘅狀態呢，都係開始乾身啦，同埋呢係見到有呢啲咁樣嘅金黃色嘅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少少油，唔好太多。到菇已經炒好啦，就可以咧加啲素蠔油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加啲上湯落去，加少少鹽啦，少少糖少一定要。然之後咧就可以加入呢個伊麵去炆佢啦。因為出咗水嘅伊麵咧係唔需要過冷河，直接炆嘅時候咧佢就好快會索晒啲汁。呢個時候咧就可以俾少少老抽去調翻個顏色。
係1.5湯匙嘅份量。睇到呢個麵呢，其實佢嗰個色澤咧都好靚，加埋啲菇。咁意麵呢就嚟炒好啦，到差唔多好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埋啲金菇，都可以加埋最後少少豉油。因為金菇嘅話呢，你過火太耐呢，佢就會變得好韌㗎啦。咁所以如果要 keep 到個金菇係夠軟身、夠爽脆、唔黐牙嘅話呢，就要喺最後嘅時候先落嘅。因為本身個爐有餘溫啦，咁加埋啲麵嘅溫度呢，都夠令佢熟㗎啦，啲金菇。而家搞掂呢，就最後翻炒多幾下。你睇下色澤幾靚，加埋呢啲意麵仍然非常之彈牙，但係呢亦都吸滿晒所有湯汁。